Hello Freya，試下呢個字啦噃，呢個字咧一個音字嘅啫，中間有一個雙母音，呢個雙母音咧又係咧佢有長短兩個版本啦，長同短咧個音都唔同嘅噃。咁長嗰個係點樣讀啊？ I 短咧 I 係啦，咩時候用長，咩時候用短啊？長嘅時候係如果後邊嗰個 consonant 係咧 voiced 嘅，啱啦。如果係短嘅版本，咁咧係後邊嗰個 consonant 係一個 voiceless consonant。係啦 ，voiceless consonant 要強噴氣，要為咗方便發音咧，前邊嗰個vowel 咧係會變成短嘅。咁啊，今次呢一個雙母音咧，佢長短個版本咧，連個音都唔同嘅，所以就有兩個音。好啦，Freya再示範下啦，不如長嗰個係點樣嘅？ I 短 I 嗱，今次佢後邊嗰個係一個咩嘅 consonant 咧？ voiceless consonant。呢個唔係 voiceless 嚟嘅喎，你記錯咗喎。呢個係 voice，點樣讀啊？係啦，聲帶會震嘅喎呢個，嗱你要重溫下啦 ，Freya 個禮拜拍片都唔記得。好啦，我哋逐個 IPA 試下。I 係啦，今次呢個雙母音要讀 I， 因為佢後邊有一個 voice 嘅 consonant， 弱噴氣，甚至都唔使噴氣咁滯噶啦。咁咧，佢好似 L 嗰個 IPA 咧係一個 clear L 嚟嘅，因為佢後邊緊隨其後咧已經有個雙母音咯噃，所以咧係一個 clear L， 條脷向上捲，舌尖掂住上顎，跟住發落嚟，即刻讀後邊嗰個音。係啦，嗱。咁今次後邊嗰個係一個 I， 咁即係點讀啊？ line 係啦，好，成個字夾埋 climb 開估啊！就係呢個字啦，呢一個字咧最後尾有個 B， 但係佢係唔發音嘅，安靜的 B 嚟嘅。咁如果佢呢個字加 ing， 咁會點讀咧？ k l I it 夾埋咧 climbing 係啦，係 climbing， 唔係 climbing， 要注意啊！我哋一齊聽下字典點樣讀。Climb, climbing. Climb 中文意思是攀登。The children love to climb trees in the backyard. 孩子們喜歡在後院爬樹。Prices continue to climb due to inflation. 由於通貨膨脹，價格持續攀升。